大家好，我係 Chris 啊，今日咧喺度教大家煮翻兩味嘅，唔係嘅，係介紹樓先啱嘅。咁我而家喺邊度咧？就喺深水埗豐匯啊，362尺嘅一房喎，你睇下，好好用嘅台面，廚房好闊落啊，所以話中意煮嘢食，梗係掂啦。我哋即刻嚟睇下呢個單位啊，去邊？嚟睇下呢個廳，哇，幾咁闊落啊！兩邊都有採光窗喎，嗱，一邊擺梳化，另一邊擺電視啊，又可以擺電腦。嗱，而廚房呢個中島嘅位置可以加翻張台啊，做一個延伸啊，咁多啲人食嘢咧都冇問題啊，好好用。你睇下個廁所幾咁闊落，哇！大隻仔入到嚟都冇問題啊。嗱，仲有窗喎添喎，光柱設計。入嚟睇下睡房，你睇下幾咁闊落，哇！擺雙人床冇問題啊。樓底好高啊，你睇下我掂極都掂唔到啊。再過嚟呢度，哇！有個衣櫃啊，做到頂冇問題，好大。單位就睇完啦，你哋覺得點呢？有興趣記得揾我，我係 Chris，拜拜。